有乜撚嘢啊？我走你個身啊！有啲仔白粉就死仔，我捉緊你老母臭閪嘅終身監禁啊！先去班群，我軒台嗰度見到嘅一個傻白痴。哇！打劫啊！佢哋打劫啊！呢個僆仔啊！係咯，唔知點解冇啊？就講啊！臭閪老老，臭閪同我親我啊！我閪點解佢老豆不襯？阿爺不襯。阿婆，你點解對我阿爺不襯？報警。打999。好啊。Siri 打俾999。呢度係呢度係落軒台站啊！呢度有694嗰個位啊。694個位啊，傻咗啊！先去班群，先去班群。佢都係坐694嘅喎。嚇！死啦！下一班嘅時候。唔緊要咯，有證據嘅。呢個係一位熟。喂，落車啲。聽唔到佢講咩？有巴士太嘈。乜撚嘢啊？我老骨頭啊！你個老豆冇撚咗碌柒啊！一個跛閪。我老骨頭啊，就講好衰啊！呢啲人啊，係咯，遲早俾人斬死啊！驚啊呢啲。就算佢喐我嘅話，我兩個都可以報警。我老豆老母搭杯入火，你真係你啊！今日我先識仔女，兩個都唔撚執啊！大佬，兩個都唔撚執。你覺得好啱？我哋係中務隊，今日我哋要介紹一部影片，就係呢位傻仔啦。嗱，就喺度扮型啦，跟住咧又傻咗咧，披你人頭啊！喂，僆仔可唔可以借借？借借。唔該啊，唔該晒。呢個婆婆傻傻地，傻傻地嘅。有車啦，有車啦，有車啦！咁我啊，包中咁喎。有車啦，好啊。唔係啊。嚟錯咗。呢部影片多謝咗大家啦，我哋咧就唔好為嗰個咧而發神經嘅。係啊。而且咧，我哋係國安，我哋今日咧會嚟捉住呢個女嘅去做實驗啊，打老鼠啊。係啊，校門。就呢個咧好符合我哋嘅無端端鬧人啊！無端端鬧人啦，跟住就無真㗎。佢就話我哋兩個係皇帝。係啊，講得好啱。之後，我隻雞皮唔係殺我。係啊。傻傻地。點解我冇叫過？哎呀，好嘢！你幫幾千蚊買？紅藍個美人幫我作你真開要講講。好詩啊，好詩啊！兩黑絲。你走甩隻個天安門。冇主席。係。呢個係呢兩個北。毛澤東死咗喎，唔好意思。遼官守得天安門，10萬。但小平一國兩制啊，嗰人治港啊。兩個小平出去，好撚嘢真係。係啊，我哋好好啊。你做咩讀書啊？冇溝女啊？我唔會溝女。所以我唔會溝女嘅。我蒸落嗰個先。係咯，應該終身監禁。佢就好啦，我哋要上到9四啦，拜拜阿婆。再見啦。佢唔會同我哋同車嘅嗬。係啊。拜拜。嗱，今日呢件事咧，上。證明咗咧，係我哋。佢上呢車。係喎。係喎，我哋。叫佢上嚟啊！上嚟啊！上嚟啊！婆婆慢慢。上嚟，慢慢嚟。慢慢上嚟啊！唔該，上嚟。慢慢嚟啊！聽你講道理啊！係
阿婆去總站，去西貢。嚇條頸靚喎。係咯。952去西貢。我哋喺度啊！坐前面啦。冇啦。好啦好啦好啦。我孫做大學畢業嘅，細佬。呢度入你入去。大學畢業。工業。好叻。好叻。呢個免死金牌嚟嘅。係好叻。點解你咁叻嘅？你係咪金童玉女啊？係啊。有緣再見，冇得罪僆仔，僆仔係18羅漢陣。係係係。佢今年18歲啊。就18羅漢陣咯。嗱，幫我睇試個免死金牌啊！好叻啊！免死金牌你叻啊，唔係我叻，我生你哋出嚟，我今年75。我識你喎，我唔識佢。哇！咁阿婆你好大年紀咯我係冇咗個頭。祝你身體健康。我冇咗個頭㗎，無頭東東生太子啊！我有冇聽過無頭東東生太子啊？好似冇嘅。閃老師冇教。係冇咗個頭㗎，我係我老豆老母喺我肉身啊！好慘啊！我阿爸喺我肉身啊！我生你哋僆仔出嚟個18羅漢陣嗱，話叫你都咁細個咁叻，埋聽住啊！無頭東東生太子，12金釵在12生肖，24個骨灰龕喺圓玄學院，18羅漢陣在一陣間就嚟出籠出籠，你同我揸住條龍頭，咚咚咚，阿婆我揸龍頭，我揸龍尾，鯉魚係條龍，搖搖當當。去到觀音。好叻啊！你係咪大學畢業㗎？你又要揾下咩大學畢業啊？係咪清北大學啊？定係好北大學啊？嗱，龍頭咧係12生肖，龍、蛇、虎、馬、雞、牛，12生肖啊！最細粒就係最大老鼠，第3就老虎，老虎啊，雞、豬、牛。阿婆，你有冇電話？佢想加你 WhatsApp 啊！我呢個免死金牌嚟㗎，你有冇玩啲嘢啊？嗱，免死金牌咧，聽住啊！呢個好好，呢個好好嘅忠告嚟㗎。嗱，我咪講錯口話，無字天書在媽中，獅字頭上在泉中，竹門對竹門，木門對木門，百科全書在地獄，24個皇帝喺個人頭，文武百官在陰中。殺盡天下九尾狐，閻王10界斬女人頭。點解閻王？我個仔3仔，説翻你係百毒纏身，生一個死一個，點解啊？好可惜啊！好傷心啊！我係雞，嗱我係雞啊，幫阿婆係雞，走去勾佬，拆晒你老豆老母嘅婚姻，我係賤人頭，就將個女人個窿斬18刀，佢係18羅漢陣，斬手斬腳斬眼中，永不超生在地獄，百家姓在人頭，亦有虧心，滿肚黃金在阿細佬喺你個頭，同我審我，嗱你八太子，你係皇帝，多官叫你將啲文武百官上殿審呢個奸臣。我係守衛保鏢，所霸王殺咗我。你唔係馮老師保鏢。我呢度我守衛主人啊！你係一個咩啊？八大興華村就請包公原諒我啲女人。好事好事，唔簡單唔簡單。啊，包公咪原諒個女人係你阿媽親生，我阿媽冇罪啊！我老豆走去話追人，我媽俾人殺咗，老豆最衰啊！咁啊，點解我要同你老豆同歸於盡？咁我一把鉸剪同你老豆兩個永不超生同歸於盡，同埋個女人殺咗你老豆個樣咯。好，你好嘢，包公你清案啦。多謝你細佬，呢個免死金牌喺你12金釵度，將來女人大把，不要回頭草，留得青山在。斬草要除根，最毒婦人心。包公手摸盤，殺盡天下，九陰真經，人頭落地，永不超生。皇帝詔曰：皇帝都要斬頭。
皇帝話佢死咗喺個心高嘅皇后妒忌啊！咁啊，點知皇后知道嗰個女人係妖精白美圖。咁啊，皇后咧，好啦，皇帝我同你一對走人啦，留翻俾下低。你做官，你做文武百官，你係做一個刀下留人，收到。你係包公啊，係刀下留人啊，好放咗去。咁你嗰本百科全書咪升官發財，係包公賜個免死金牌俾你一家。呢個一定係高人嚟㗎，我哋要問多一啲師啊。咩啊？你咁咧，將來你有99歲，咪三妻四妾。好，有緣再見。我想問你係咪南京大屠殺會落嚟嘅？你呢個免死金牌嚟嘅嗱，細佬聽住，你話上下爬兜兜嗱，哥哥我睇你兩個咧，就佢大過你，佢大過你，聽住啊！嗱，你係皇帝，你係文武百官，你係孫悟空，你係哪吒，同我收復天下間嘅妖精。有緣再見。放下屠刀立地成佛，你信耶穌，我信地獄，家有家規，各有各法。若然不信老人講嘢，細佬鎖鏈嚟到，不對，歸情在河邊，鎖住條鎖鏈10年監禁。四大皆空啊，出嚟冇人請你，嗰個免死金牌有罪案，收到。Very good。永不超生啊！你個鎖鏈有罪案啊！今日有人請你做官啦！哎呀，我一世死在個女人手，就一世英雄咪敗在個情義咯！好，我走，多謝，係攞呢度夠明白呢個十座雞，將來收成績我俾10億你幫我好咁得，10億，個個都識啦，佢分開咗有啲木。我睇電話，佢電話。嚇，細啲鬼，我可以錄埋我咩？好嘢，我真係知錯就錯。好，有緣再見。打過去將軍我話，我都係啊。我哋都西貢啊。呢啲係一定有緣分嘅。我哋都係將軍澳落喎。跟住先再去西貢啊！有緣分啊，好感動啊！我哋西貢啊，95年。啱啊792M 西貢去白沙灣，有冇啊？有冇白沙灣？有得啦！你識唔識游水啊？識啊！我教你自由式、蛙式、潛水式、瞓身式，唔使水泡。你係咪一定拎過金牌㗎啦？你攞咗金牌啊？我冇啊！我攞咗金牌啦！嗱，蝶式、自由式、蛙式、未洗足腳式，第3打浮裙，花！我啲水花就噴到重個頭啊，或者水花跳，我就做條飛魚就唔會有水花，啱唔啱？飛魚好輕嘅，得我幾十磅，100幾磅，啲水咪波浪咯，係啦，好聰明啊！講集俾你聽啊，有緣再見啦。唔好啊！